你好啊，我係家父姐姐，歡迎你嚟到網上教室。你叫做咩名呢？好開心喺度見到你啊！我哋要準備開始課堂，今日會唱上課了。上課了，上課了，鐘聲響了，手牽手笑一笑，開始上學了。家父姐姐遊學團。哇，呢度好靚啊！點解周圍都有閃閃下嘅光嘅？小朋友啊，你知唔知道呢啲係咩嚟㗎？螢火蟲係屬於甲蟲嘅一種。佢哋全部都有翼，但唔係全部都識得飛。有好多個嘅品種螢火蟲係男性識得飛，女性唔識得飛嘅。現存嘅螢火蟲總共有成2100個品種咁多㗎，主要分佈響溫帶同熱帶嘅地區。生活嘅地方就係河流、濕地或者潮濕多樹嘅地方。螢火蟲最出名嘅當然就係佢識得發光啦。等家父姐姐我又考下大家啦，你知唔知點解螢火蟲識得發光呢？咁佢又係身體邊個部分發光呢？唔通佢好似個燈泡咁，一撳掣就會着燈？梗係唔係啦。其實響螢火蟲嘅下腹部係有一啲嘅化學物，呢啲嘅化學物可以發出黃、綠或者淡紅等等多種顏色嘅光。小朋友，如果你平時有留意屋企嘅燈泡或者光管，一般嚟講，佢哋着咗之後都會好熱㗎。如果我哋伸手去摸，好大機會會辣親隻手，所以千祈唔好摸着咗或者啱啱熄咗嘅燈泡啊！但螢火蟲發出嘅光好特別，佢哋發出嘅叫做凍光，所以即使有機會螢火蟲停留喺你手上面，你都唔會俾佢嘅光辣親嘅。螢火蟲主要係響黃昏嗰陣，即係太陽差唔多落山，夜晚開始嚟到嘅時間，佢哋就會發光，有啲甚至會連續3至4個鐘頭不停咁樣發光㗎。螢火蟲發光嘅目的係吸引異性，叫其他同類留意下佢幾咁靚，所以佢哋發出嘅光有陣時會好穩定，有陣時就會閃下閃下，十足十中秋玩嘅燈籠咁啊！除此之外，發光仲有目的㗎，就係警告其他動物或者昆蟲唔好諗住攻擊或者捕食佢。原來好多螢火蟲身上都有一啲難食甚至乎有毒嘅化學物，
發光呢樣咁獨特嘅特徵，會幫到一隻獵食者記得螢火蟲係乜嘢樣，令到佢食咗一次螢火蟲覺得唔舒服之後，下次就唔會再敢食呢啲會發光嘅蟲啦。多數嘅螢火蟲品種都係夜行嘅，但係都有啲品種係鍾意日頭出沒。但如果係日頭出沒嘅螢火蟲，多數都唔會識得發光㗎。原來香港都可以睇到螢火蟲㗎，有啲嘅團體甚至會舉辦導賞團，帶大家去到參觀熱點添。不過要去睇螢火蟲嘅話，記得要遵守規則，千祈唔好騷擾到螢火蟲啊！音樂導場。歡迎你嚟到音樂導場啊！喺呢一度，我哋會通過音樂玩啲唔同嘅遊戲，我哋快啲企起身啊！頭先嗰首歌你聽過未呢？呢首歌叫做《變了一隻》，係收錄響兒歌專輯嘅第3輯。首歌裏邊提到有唔同嘅動物喎，你又記唔記得入邊有啲咩動物呢？俾少少時間你諗下。頭先歌詞提到裏邊有4種動物，分別係青蛙、小狗、小貓同埋公雞。呢4種嘅動物都有唔同嘅叫聲，你又識唔識得分辨呢？講起呢啲嘅動物，就諗起一個音樂遊戲同大家玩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去玩遊戲啦。頭先我哋喺樂曲裏邊可以聽到唔同嘅動物有唔同嘅叫聲，其實我哋所接觸嘅樂器都係一樣噶。唔同嘅樂器會有唔同嘅聲音，我哋會叫做音色。樂器有唔同嘅音色，今日我哋就嚟分辨一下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會播一啲嘅聲音出嚟，你估下呢一個音色係屬於邊一種樂器嘅呢？
頭先嘅活動入面，你又分唔分辨到唔同樂器嘅音色呢？跟住落嚟，我哋會再跳一次變了一隻呢一首嘅歌，我哋不如去聽下入邊用啲咩嘅樂器啊！音樂斗知識。上課了，上課了，鐘聲響了，手牽手笑一笑，開始上學了。明明係音樂斗知識，點解會見到家父姐姐出嚟唱上課了噶？唔通 Terry 哥哥搞錯咗？梗係唔係啦！你留唔留意到啊？家父姐姐拎住一件樂器喎。今日等我介紹俾大家認識一下呢件係乜嘢樂器啦。佢叫做椰鈴 Shakleh。佢啊，似唔似一個大葫蘆呢？所以佢有另一個名叫做串珠葫蘆。以前嘅椰鈴啊，真係將葫蘆嘅果實曬乾，然後將裏面嘅果肉同埋種子都拎走，加上木柄，再喺外面套上一層滿有珠仔嘅網，咁就製作完成啦。椰鈴呢件樂器啊，響非洲，尤其是非洲嘅西部，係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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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出名噶。你睇下，有大有細，有啲色彩仲好鮮艷添。啊，你哋慢慢睇下啦。演奏方面，主要係用搖、拍同埋摩擦三種嘅手法。即係點啊？即係拎住個手柄搖動個椰鈴發聲，用手拍打椰鈴嘅身體發聲，
同埋用手指或者手掌將網上面嘅珠仔同埋外殼作出摩擦而發聲。我哋不如一齊聽下啦。呢件樂器係咪好有特色呢？非洲人製作敲擊樂器係非常之叻㗎。之後有機會等 Terry 哥哥再介紹多啲俾你認識一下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齊來做個小偵探。各位小偵探，好耐冇見啦，又係我，唔知道啦。今日又想揾小偵探你幫手咯。你知啦，我最鍾意食水果㗎嘛，又唔知道佢叫乜嘢名，咁點食喎？一陣每一種水果有3個提示嘅，一陣你聽完之後話我知嗰種水果叫乜嘢名咯。呢種水果有黃色嘅果肉，切出嚟好靚噶，好似粒星星咁噶。中秋節呢，成日都見到佢噶喎。呢款水果叫乜嘢名呢？係喎，佢叫做楊桃喎。呢款水果嘅皮唔食得噶，好厚噶，而且呢有2款嘅，有紅肉有白肉，好多種子，不過啲種子食得噶喎。佢叫乜嘢名啊？係啊，佢叫火龍果啊，個名好有氣勢啊！呢款水果嘅皮同埋肉都係黃色嘅，粒核好大粒噶，啲皮又唔食得噶喎。呢款水果叫咩名呢？諗起都好香啦，小偵探，你知唔知啊？係芒果啊！呢款水果有紅色唔可以食嘅硬殼喎，白色嘅果肉，中間有粒啡黑色嘅核噶。小偵探，你食過未啊？佢叫做乜嘢名啊？係啊，就係荔枝咯，一粒荔枝3把火啊嘛。呢款水果有綠色或者金色嘅果肉，佢啲皮好似有啲毛喺上面咁噶。形狀就似雞蛋嘅橢圓形。係啊，佢叫做奇異果嘛，好似好奇異咁，但係好好味咯。呢款水果有黃色嘅皮，好酸嘅。可以將佢加入水或者茶入面飲噶。小偵探啊，佢係乜嘢水果啊？係啊，佢就係檸檬啦。有陣時我都鍾意飲檸檬茶噶。小偵探，你鍾唔鍾意飲啊？
仲有呢款水果呢，都係黃色嘅皮，皮就唔食得嘅。佢嘅形狀啊，好似彎彎嘅月亮噶，好得意喎。小偵探啊，你有冇食過啊？話俾我知佢叫乜嘢名咯。係啊，佢咪就係香蕉咯。哇，諗起都好想食啊！一陣呢要同媽媽講，我好想食水果先，睇下媽媽今晚會買啲咩水果返嚟，我又認唔認得佢先。唔該晒。今日你覺得開唔開心，好唔好玩呢？記得同爸爸媽媽分享下今日學咗啲咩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叮叮叮叮叮叮，下課鐘聲響了，揮揮手說再見，今天再會了。